而佢呢係我嘅細佬 George， 呢個係我嘅媽咪，呢個係我嘅爹哋。粉紅豬家親，馬騮咳咳。今日係陽光普照嘅一日，呢度係 Peppa 屋企。我係一個小仙子啊！真係好嘈嘅小仙子啊！媽咪，我要用魔法將你變成一隻青蛙。哦，弊啦，千祈唔好！如果你將我變咗做青蛙，我就要喺池塘度自己生活啦，咁我會唔開心噶。媽咪唔使擔心，我只係炸帝話變咋。Peppa， 我知道，我都係炸帝咋，所以我打眼色咯。咩話？如果有人同你單起隻眼嗰陣，就係打眼色啦，即係話佢哋做嘅嘢都係扮出嚟噶。即係話你只係炸帝唔開心嘛？係啊，我只係同你講笑咋。吓，咁即係你只係想同我講笑咋？但係呢個笑話一啲都唔好笑。Peppa 真係乖啊！斑馬蘇兒嚟搵 Peppa 一齊玩。蘇兒你好 ，Peppa 你好。蘇兒帶埋馬騮公仔嚟玩。馬騮啊，去我間睡房度玩啦。馬騮，你今日幾好啊嘛？弊啦，馬騮，你咳得好犀利呀！馬騮根本就冇咳，係你咳啫嘛？唔係呀，係馬騮咳得好犀利呀！點解你係咁眨眼嘅 ，Peppa？ 我喺度打緊眼色啊，好似咁樣單起一隻眼。點解啊？打眼色係要話俾人哋知，咁係炸低咋。馬騮仔佢真係咳噶。哦，係一個遊戲。George 嚟咗。George 醫生嚟聽我講啊，馬騮佢咳得好犀利呀。請問 George 醫生，你有啲乜嘢好嘅建議可以醫咳噶 ？George 呢啲都係假扮噶，所以我哋先會打眼色。搞膠豬啦，好建議啊 ，George 醫生。馬騮而家要搞膠豬啦，而且唔可以睇任何電視節目，喺佢恢復健康之前都唔可以出去玩添啊！多謝晒啊，醫生 George。豬先生放工返到屋企。我返嚟啦！爹哋返嚟啦！爹哋，馬騮仔病咗，咳咳啊 ！George 醫生吩咐我哋要馬騮仔瞓多啲覺，而且唔可以睇電視。而家馬騮仔已經好返好多啦。你哋對眼係咪唔舒服啊？爹哋唔係啊，我哋打緊眼色啊！哦，即係我哋炸低噶咋？哦，明白晒，真係好聰明喎！你哋今日學識點樣打眼色啊？係啊！其實今日我都學識咗一啲新嘅嘢啊！我學識咗好似海盜咁講嘢啊！你個占士，你咪亂嚟呀！爹哋，點解你要學海盜咁講嘢啊？話你哋知啊！我辭咗而家份工，搵咗一份做海盜嘅新工啊！爹哋啊，你係唔係應該同我商量一下先啊？爹哋佢講笑啫，媽咪。你咪亂嚟呀！哦，爹哋陰公豬咯。哦，其實冇嘢嘅，我頭先唔應該學海盜嘅口吻講嘢。爹哋，你而家係咪扮咳啊 Peppa 唔係啊，我諗我應該真係咳啦。大家知啦，冇錯啊 ，George 醫生話要直接上床休息，而且10年之內都唔可以睇電視添啊！哦，慘啦，聽起嚟唔好玩喎。我諗到個更加好嘅辦法可以醫咳啊！哦，你要喐下你兩隻耳仔，跳上跳落，然後扮鴨仔叫，呱呱呱。咩話？媽咪你打眼色喎！哦，原來你係講笑噶咋？豬太太中意講笑，大家都中意講笑。